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stay 喺名古屋嘅其中一日呢，我哋就去咗祈阜市玩啊。因為祈阜市都有唔少特色嘅名城同埋神社嘅。首先第一個要去嘅地方呢，就唔屬於祈阜市嘅，但就喺側邊嘅啫。佢就係國寶嘅犬山城啦。咁由於咁近嘅關係呢，所以就 group 埋喺同一日玩啦。喺名古屋市揸車大概45分鐘呢，就會到達犬山城噶啦。咁犬山城係有佢哋嘅專屬停車場嘅，1個鐘呢就300 yen。落咗車之後呢，行去犬山城嘅方向呢，就會見到國寶犬山城呢嚿石啦。咁樣再行多一陣呢，就會見到犬山城天守閣嘅等候時間。好彩嗰一日呢，就唔使等啊，就可以入去啦。但上犬山城之前呢，就去咗呢個原田彥神社先。呢個神社呢，都有得俾大家喺度使錢嘅。首先呢，就要俾咗錢先再去使錢，記住唔好洗卡同電話啊。呢個神社求完之後呢，就可以繼續行呢度去犬山城嘅通道啦。我覺得呢條通道幾靚啊，又唔係好多人，啲人呢可以喺度任影唔嬲啊。繼續行上去就係犬山城啦。嚟到呢部機面前呢，就可以買到入場券噶啦。大人入場費呢就550 yen，仲可以收卡添。買完飛呢，就可以喺呢個入口度行入嚟啦。入到去呢，已經見到極多人啦，但都好彩啦，唔使排隊上天守閣。喺呢個管理事務所度，仲見到一個名城嘅人啊。入到去見到呢個呢，就可以打開個窗口啦。犬山城呢係有試用紙俾你試印嘅，咁就唔使擔心吸落本書度嘅時候呢唔夠墨水啦，又或者太深色、太多顏色啦，好易吸得好靚仔嘅。吸完個靚印之後呢，就進入犬山城啦。犬山城出邊嘅景況，哇，好大風喺上邊，同埋唔可以着鞋入嚟，真係好凍。犬山城呢入邊係有好多鎧甲，大多數呢都係戰國時代使用嘅。除此之外啊，仲有呢個犬山城模型，整得幾靚同幾仔細嘅。頭先呢都有講犬山城以前呢係有武將使用嘅，咁呢度呢後邊呢就係有俾武士藏身嘅地方，可以為咗隨時保護領主而做準備。呢度一級樓梯呢都好鬼斜嘅，所以大家呢要有心理準備啦。去到3樓嘅時候呢，就有個國寶5城嘅介紹，分別係松本城、燕根城、犬山城、姬路城同埋松江城嘅。今個 trip 呢就會去犬山城同埋松本城。想知我哋喺松本城做咗啲咩呢？就要繼續關注我哋啦。上到最頂層呢，記住呢要順時針咁行啊！犬山城呢係成個犬山市最高嘅建築物，所以呢度嘅風景呢係一覽無遺嘅。如果由名古屋出發呢，頭先就會經過呢條橋過河嚟到呢度啦。首先揸車經過呢個成田山大聖寺，都幾壯觀啊！落返間 shop 嗰度呢，見到有犬山城限定嘅扭蛋啊，都幾有特色噶。睇完犬山城呢，就正式踏入祈阜市嘅範圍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梗係要去醫下肚先啦。咁我就喺網上邊揾咗一間呢專食味噌拉麵嘅鋪頭啊。由犬山城揸車過去呢，就半個鐘左右啦。間鋪頭呢，就叫味噌拉麵3條，係一間自家經營嘅小型鋪頭嚟噶。喺門口呢，就有得免費泊車嘅，非常適合啊自駕遊嘅人士啊。咁佢個 menu 呢就好簡單嘅啫，咁我哋就嗌咗2碗麵呢，同埋1個餃子。我哋就冇加蒜啊或者加大啊，炒飯都冇嗌。呢度影下佢個鋪面啊，一入嚟呢，就係台同凳，唔算好闊落嘅啫。由於呢間鋪頭係 one man band 嘅，所有嘢呢都係佢做晒噶啦。咁我哋都等咗10分鐘呢就有嘢食，其實呢就算快嘅。佢係用牛筋烹製而成嘅味噌湯底啊，聞落呢已經好濃味噶啦，食落呢就更加正啊，好似每一啖呢都飲緊湯咁啊！而且個配料都好多啊，芽菜啊、蛋同埋肉呢都好足夠。
我覺得碗麵呢有韭菜啊，係令到佢成碗麵更加升華嘅。總數都係2250 yen 啊，超級抵食。去祈阜市嘅呢，一定要嚟試下啦。食完嘢呢，就出發去第二個景點啊，祈阜城啦。自駕遊嘅人士呢，記住要揾祈阜公園第一駐車場啊，因為佢主要嗰個停車場呢係俾旅遊巴用嘅。私家車呢，就要用返第一同第二停車場，所以我哋喺度兜咗2個圈啊，先去到正確嘅位置啊。去到呢個位轉右呢，就會到達第一停車場噶啦。呢度呢，開朝頭早8點半至夜晚9點嘅，所以唔好喺度留咁夜啦。泊好車之後呢，就跟住祈阜公園綜合案內所方向行先，之後呢，就跟金華山纜車方向行啊。途中呢，就會經過一條天橋咁行過對面嘅，行埋呢條斜路上去呢，就會去到買飛嘅地方啦。咁買飛嘅嘢都係大同小異啦。撳幾多張，幾多個大人細路，同埋來回訂單程。撳完就入錢，等找錢出飛啦。上纜車之前呢，就有提示話你知100名城個印同埋呢御城印喺邊度嘅，仲有一幅好靚嘅祈阜城畫喺度添。唔知又係我哋好彩定點啦？全架纜車加埋，我哋都係得6個人搭嘅啫。金華山纜車咧係連接祈阜公園同埋金華山山頂嘅，車程呢就約4分鐘。平日呢，每隔15分鐘呢就會有一班車噶啦，高峰期呢就會10分鐘一班車。寵物都可以乘搭纜車噶，佢哋仲有寵物籃提供。當我以為一落車無耐呢就會見到祈阜城嘅時候啊，點知仲要行一段路上山先會到達祈阜城噶。雖然呢就唔係好難行，但都要行成10分鐘嘅。好處呢就係呢，佢嘅路牌呢就好清晰，唔需要擔心蕩失路啊。但如果喺落雨嘅情況下呢，我就唔建議大家上嚟啦，因為真係同喺香港行山呢，其實係冇分別噶。去到呢個位呢，就差唔多到啦。呢一個位呢，係一個好好嘅位，去影晒成座城啊。祈阜城嘅入場費呢，大人呢就要200 yen， 小童就100 yen。喺門口一入嚟呢個位呢，就已經見到100名城呢個印噶啦。祈阜城原名呢，就係稻葉山城，1567年呢，織田信長攻下之後呢，就改名嘅。呢度入邊呢，擺咗好多織田信長嘅文物啊、盔甲啊、地圖啊同埋模型等等，就好似呢個黃金嘅織田信長工像咁。亦都有詳細介紹織田信長居城嘅變遷，由一開始嘅清水城變成第2章嘅小木山城，再去到第3章即係呢度嘅祈阜城啊，最後呢，就係安土城啦。佢都有好詳細咁描述清楚，就算唔係信長迷呢，都會理解到嘅。最後呢，上到展望台嗰層，祈阜城嘅夜景呢都好出名嘅。不過我哋呢，就唔會留到咁夜啦。我哋都可以俯瞰到祈阜市啦、長良村呢同埋伊吹山。好彩嘅時候啊，仲更加可以望到名古屋同埋伊勢灣噶。出返門口呢，就睇埋呢個城鐘，上面呢係用咗12地支嚟顯示時間嘅，咁就反映出日本啊傳統時間嘅計算方法啦。祈阜城嘅入場券呢係包埋去祈阜城資料館嘅，咁就順便去埋啦。入邊呢只係得一個織田信長公嘅蠟像喺度嘅啫，其他都係冇乜特別噶啦。上到嚟行咗咁耐山，就揾個地方坐低休息下，食下嘢啦。金華山上邊係有小食部同埋餐廳嘅，所以唔使擔心要準備乾糧上山啊。見佢咁大個牌寫住100% 飛驒牛啊，都係550 yen， 就決定食佢啦。其實佢個樣呢係冇乜問題嘅。佢仲要係即叫即蒸嘅，搣開佢嘅時候呢，都見到佢好足料，但個問題呢，係佢未整熟啊！我哋食到入邊係有啲位呢，仲係凍冰冰嘅，簡直又係幫大家試服啊！喺呢個位食完嘢之後呢，就上埋去呢個位嘅觀景台睇下啦。其實個感覺呢，係同祈阜城上面呢望出去係差唔多嘅啫。所以呢個位呢，就冇乜特別要上嚟啦。其實喺金華山上邊仲有一個松鼠村嘅，但呢個呢係要額外收費，所以我哋都冇入到去啦。雖然喺山上面呢就真係幾凍，
等等車站嗰度呢都有個暖爐㗎，唔係好使擔心齋等嘅時候呢會凍親嘅。總括嚟講呢，金華山上面呢係幾值得用2-3個鐘頭㗎。除咗祈浮城之外啊，都可以食下嘢同埋睇下風景咁，係名古屋周邊一日遊嘅好去處啊！搭完纜車之後呢，就行返去停車場啦。喺個站入邊呢，都有幾多小市民動畫嘅嘢喎。雖然我未睇過啊，但我都見過有啲人呢係專登過嚟聖地巡遊噶。離開呢個範圍之後呢，就去睇日本好少有嘅金鳥居啊。喺祈浮城大概揸10分鐘左右呢就會到噶啦。咁佢個名呢就叫金神社。金神社呢係保佑商業繁榮同埋財運亨通嘅神明啊。所以好多參拜者過嚟呢，就係想提升財運嘅。咁當然唔少得我啦，所以都過嚟參拜下啦。最後影埋呢個咁有特色嘅金鳥居啦。日本真係唔係好多金色鳥居嘅咋。會嚟名古屋嘅人呢，記得嚟呢個位睇下啦。最後就去睇埋祈浮 JR 站出邊嘅黃金織田信長公像。咁呢度呢，就有一個20分鐘免費嘅停車場嘅，啱晒停一停車影張相呢就可以走啦。黃金織田信長公像係2009年紀念祈浮市建市120週年由市民捐款建造而成嘅，高11米，底座呢就8米，雕像就3米。織田信長身披斗篷嘅英姿呢，右手持有種子島槍，左手呢就握住呢個西洋頭盔啊，象徵佢喺戰國時代已經勇於接受新事物啊。佢係位於祈浮站北口廣場嘅出邊，搭火車嘅人一出呢就會見到噶啦。睇完呢，影完相就可以嗱臨行返去停車場。20分鐘之前出車呢，就唔使俾錢離開啦。祈浮市一日遊呢，都已經圓滿結束噶啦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去三重縣。想知我哋做咗啲咩呢？就要密切留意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